Money 大灣區置業2業務覆蓋粵港澳大灣區11個城市，由香港出發到大灣區接待、睇樓、售後服務至出房產證、裝修一條龍貼心服務，為港人精心挑選合適嘅樓盤，令你住得安心、住得舒服。喺大灣區置業，首選 Money 大灣區置業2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oney 大灣區置業2嘅 Money。今日咧就而家係夜晚嘅6點幾啦，咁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嘅南海嘅金沙里。咁呢個樓盤咧就係叫做中海嘅金沙里。咁中海就係呢一個我哋嘅央企嚟嘅。咁夜嚟到就唔係想拍樓盤嘅，今日咧就其實想嚟拍車位。咁但係咧我都想俾大家睇下啦，呢個樓盤嘅周圍嘅。咁佢其實就2016年嘅時候已經係入咗伙。咁佢嗰個住戶啦，我哋頭先睇航拍啦，咁其實都好多人住咗噶啦。咁入住率咧係99%嘅。咁佢個總戶數咧就係2100幾戶，就係嗰啲廣州嘅老闆啊喺呢度嘅。咁個圈層都係做生意。咁我哋睇下食街呢度，食街就喺後邊嘅，喺屋苑嘅後邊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啲嘅民生嘅鋪頭啦，嚇。咁我哋呢邊望出去咧就係一條外圍嘅馬路。咁啊，出邊有啲車牌喺度嘅。咁而家廣州嗰個停車亂咁停車咧，警察罰款咧都200蚊㗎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咧，我最主要嚟咧，今日其實咧就想介紹俾大家，就係呢一個樓盤佢嗰個車位。咁嗰個車位咧就係1.0.8嘅，1比0.8啦。咁佢而家嘅車位咧就係1170個。咁其實咧佢已經賣咗大概都9成幾㗎啦，而家剩翻百零個車位啫，唔多。咁以前賣個車位咧就大概係32萬至到36萬左右，咁車位而家個價錢都降咗落嚟啦，咁就20零萬到嘅，咁啊想介紹俾大家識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落去樓下嗰個停車場睇下個車位嗰個情況啦。咁我哋頭先咧，我喺上面咧就簡單介紹咗呢一個項目嘅資料啦。咁就我哋落咗嚟樓下呢一個係負1層嘅。咁佢成個停車場佢個車位咧就係1917個。咁佢個出租率都非常之高啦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呢一啲咧，全部都係大租出售嘅。咁佢個租金咧去到係680蚊。咁佢呢度咧，其實佢有15%咧，其實佢係可以裝呢一個嘅充電池嘅業主啊，或者係啲投資人士啊，呢啲都係一個收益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到啦，就係兩邊都泊滿晒啲歐洲名貴嘅車啦，咁樣。咁我哋樓上住嗰啲圈層，頭先講咗就係喺廣州做生意嘅老闆，係啦。咁佢上面嗰個入住率咧，都差唔多成9成幾。係一路行過嚟咧，我哋大家咧都睇到，全部都係即係成個車庫咧都係滿車泊滿咗㗎啦。咁我哋睇下上面啦，有私家車位嘅，咁上面都有細 number 啊，咁樣即係全部都係名花有主咯。咁而家就賣剩係100幾個。咁我哋頭先咧都睇到啦，咁就呢度係可以15%咧，就係可以裝呢個充電樁嘅嚇。咁呢啲都係業主嘅一個收益嚟嘅。車位個價格同埋投資回報咧，我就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佢而家咧就係22萬至到24萬一個嘅。咁佢以前咧其實係賣到去36萬一個嘅。咁而家嗰個入手門檻咧就減咗好多啦。咁同埋咧佢嗰個回報咧就非常之穩定嘅。咁佢月租咧就680蚊至到700蚊，回報率咧就有4厘度。咁啊非常之輕鬆咧就可以做到呢一個嘅被動收入。咁佢呢個車位嘅需求咧都好大嘅，咁大家都知啦，佛山嗰啲家庭其實普遍咧都有1-2台車嘅，車位咧就根本都唔夠用，需求長期咧都有保證喺度。咁佢呢一個嘅車位嘅好處咧就係即買即辦證即收租，資產咧就可以馬上活化，冇任何嘅空窗期。咁佢個投資價值，咁其實咧佛山咧其實就係核心嘅2線城市啦，車咧就越嚟越多，車位個配套咧就追唔上嘅，咁佢嗰個稀缺性咧就突顯咗喺度。咁而家個價錢咧就處於呢一個低位嘅，咁係非常之適合一啲喜歡輕資產投資嘅人士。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車位有興趣咧，就打我電話92476644，約我去實地睇下位啦。Money 大灣區置業2業務覆蓋粵港澳大灣區11個城市，
由香港出發到大灣區接待、睇樓、售後服務至出房產證、裝修一條龍貼心服務，為港人精心挑選合適嘅樓盤，令你住得安心、住得舒服。喺大灣區置業，首選 Money 大灣區置業2。